大家好，專務投房地產經紀小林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個係碧荷花園嘅一個電梯兩房啊，係碧荷花園位置咧喺我哋石馬河旁邊嘅呢邊，呢個河堤咧已經係整備齊全噶啦，而且我哋成個小區嘅綠化環境係非常之靚仔嚟噶，而家物業咧都 OK，成日都會清理過積水，所以蚊蟲就唔需要太擔心啦。上嚟睇睇電梯單位，上到嚟單位咧睇到吓。而家呢個單位保養係絕對靚仔嘅，你哋檢查下。入門口有左手邊呢個位置，廚房空間三件套咧整備齊全，包括我哋呢啲門啊、地板啊係全部換過晒㗎啦。業主保養係非常之靚仔，呢啲全部都係新嘅嚇，即係以前開發商送嘅全部換過晒㗎啦。門後邊咧呢個鞋櫃咧係後期自己去加裝，呢個位咧放鞋櫃係最啱使㗎啦。而家整體房間嘅面積係64個平方，兩房電梯中層位置，然後睇到呢啲咁嘅酒櫃啊，而且我哋呢個空間咁係 OK 嘅啊，唯一一個需要可能就係呢啲沙發經常會使用嘅痕跡會比較重少少，呢個就需要換咗佢啦。但係我哋呢啲背景牆同埋我哋電視櫃呢，完全唔需要去更換啊，好似新嘅一樣㗎啦。而家呢套電梯中層而家係望住我哋來源景觀嘅。成小區嘅綠化咧，基本上可以望到係比較充足嘅。而家呢個單位而家係下午4點零鐘，個太陽都係啱啱曬到我哋露台位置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單位。喺我哋而家房間都整備齊全㗎啦，做咗個頂天嘅衣櫃㗎啦嚇。呢啲保養真係我第一次見保養咁靚仔嘅，而且呢邊嘅飄窗咧採光一流，因為單邊位冇遮擋。廁所空間做咗乾濕分離㗎。又做咗玻璃門，整體啊直接拎翻入住，唔需要再花心思去搞噶啦。啊，做得幾靚仔，呢個就因為空間唔大咧，就做咗窄少少啊，啱啱好細。主人房呢邊都係頂天衣櫃啊 ，L 字形嘅一個採光窗啊。而家我哋樓高咧係去到2.9米，而且我哋總價而家 total 40零個，有興趣你哋現場睇睇。